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0號參賽者，綽號救世神棍。我今日要表演嘅就係嘗試表演 Eric 老師、Albert 老師同埋 Harry 哥哥嘅魔術表演。魔術學嗰種最常用嘅一種咧，就係出現，例如話我哋變出嚟，可以抹下個咪。另外，我哋可以再變另一啲嘢出嚟，例如揮一揮，啲鬚就冇咗啦。多謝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呢度有兩副正常嘅牌，咁你可以檢查下同埋睇下佢嘅。不過你唔檢查都唔使咁都得嘅，冇所謂嘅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有個順風，順風裏邊咧又有個順風喎。咁啊，順風裏邊係冇嘢嘅，你屋企唔夠順風，我用兩個就夠啦。好啦，首先咧，假設你已經洗完呢棟牌啦，係咪？咁咧我就攤開佢先。好啊，咁啊請呢個美女推是但一隻出去啦。哎呀，你識唔識中文㗎？呢個叫做拉，唔係推啊，推係咁樣推嘅，知唔知？係啦，就係呢隻。咁呢隻咧，我就放喺一個順風裏邊先。好啦，跟住咧到另一副牌，我數到邊隻，你中意嗌停就隨時停咯喎。停。你嗌停咁啊，好啦，嗱你唔好俾我睇，你俾觀眾睇先。我戴眼鏡啊，所以睇唔到。好啦，跟住我就打開呢個順風，順風裏邊有個順風。各位觀眾，多謝。哎呀，你做完呢個節目，你返台灣啦，我哋要留喺度㗎。我哋呢個節目係要支持香港年輕神棍。Hello， 靚女，借手嚟用下。咁啊？呢位靚姐借樽水我用下。好啦，喺觀眾嘅唔係檢查下，咩都冇㗎。好啦，喺觀眾嘅手上變出嚟。各位觀眾，多謝。正所謂歡樂嘅時光過得特別快，又係時候講拜拜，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愛是永恆，當所愛是你。